香港做嘢，坦洲住，坦洲嘅金地4期城加推新房源啊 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Simon 啊。今日咧，我嚟到咗我哋嘅金地4期城，因為呢個盤咧加推咗佢嘅新樓王啊，20棟，120個方同埋141個方，全部都係精裝修、準現樓交付俾你。今年年底就可以交樓俾你噶啦。依家樓已經起好晒，就差裝修啦。同埋佢依家目前4棟同埋7棟。都係依家清緊貨，相信好多港澳朋友都知道我哋嘅金地4期城，包括埋你哋嘅身邊嘅朋友都賣咗呢個樓盤嘅，因為呢一個屋苑嘅話咧，係成個坦洲最早開通樓巴車去我哋港珠澳大橋口岸，同埋我哋香港荃灣、東涌同埋太子嘅，就係呢一個屋苑啦。曾經我哋好多地產經紀，包括香港朋友都話啦，香港做嘢，坦洲住，講嘅就係呢個屋苑。旁邊咧就有我哋嘅七村市場。客盛百貨同埋優悅城百貨，去我哋嘅三毛超市、華發商都、環宇城都係非常之近嘅。最細嘅面積嘅話咧，有80個方2房，87個方3房，同埋佢嘅樓王單位120方同埋140幾個方，全部都係準現樓同埋現樓交付俾你。小區管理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嗱，睇翻我哋個外立面咧，都係非常之靚嘅。嗱，跟住我鏡頭一齊入去帶大家睇一睇佢實體嘅示範單位，同埋佢依家嘅樓王加推做到嘅示範單位到底靚唔靚？如果想要揾坦洲嘅品質樓盤啊，嗱，金地4期城咧，你哋係一定要過嚟睇下嘅啦。嗱，上樓啦，141個方樓王單位，金地4期城。香港朋友，你哋翻咗嚟內地咧，金地4期城呢個品質樓盤，嗱，新裝修出嚟，你哋睇靚唔靚？客廳開間做咗封窗，當然啦，交樓嘅時候咧係冇呢個封窗嘅。廚房做咗開放式嘅廚房，南北通透，而且就係準現樓，全部都起好晒啦，就差裝修未整好晒俾你。呢度翻我哋港珠澳大橋口岸10幾分鐘，你睇翻呢啲細節。當然啦，嗱，佢呢個封窗咧係做咗中間呢個封窗，同埋呢個樓間距咧都係非常之闊落嘅。依家嘅時間嘅話咧係10點50分，嗱，正南向。依家呢個電咧就曬太陽啦，一直可以曬到12點半左右，10點鐘左右就可以曬到啦。4房單位，而且做到咧非常之靚仔呢一個單位，而且全部都係精裝修交樓，闊度咧都好闊噶啦，每個房間嘅闊度咧都係比其他嘅要闊好多。2個洗手間，呢間房嗱，俾個鏡頭呢間房做咗個榻榻米呢間房，佢呢個飄窗咧就做咗出去呢個位置，做咗出去。佢呢度嘅話咧，因為有好多面積，有80方嘅2房啦，同埋87個3房，99嘅4房單位。呢個主人房帶咗個獨立嘅洗手間。嗱，你睇呢個主人房都係南北通透，同埋呢一間房太陽都係曬得非常之好。我睇下呢度可唔可以睇到個市場？嗱，呢度可以望到嗰個市場啦。你去買餸啊，都係非常之方便，行路大概5分鐘左右咧，就可以到我哋嘅七村市場啦。買餸食飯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佢仲有個120方嘅，我哋而家過去睇埋啊。120方呢度仲有送到一個空間，呢個位置係非常之闊落嘅，因為呢個獨立一套房。嗱，睇翻呢個120方，佢裝修標準同埋佢裝修嘅風格咧，同頭先嗰個咧係完全唔同嘅。客廳喺中間，房喺兩邊，而且嘅話咧，動態動靜分區係做得非常之好，全南向房。嗱，2間房呢邊係做到咗非常之闊落嘅，因為咧佢呢個樓盤我全部都係做封窗，因為咧港澳朋友比較多，4房單位兩邊都係2間房，非常之闊落。嗱，呢間主人房俾個鏡頭，帶一個獨立嘅洗手間。樓下咧就有樓巴車翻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口岸噶啦。嗱，佢呢度目前在售嘅面積嘅話咧，有4棟係同埋7棟。4棟嘅話咧，嗱，俾個鏡頭呢度阿澤啦，同大家講下啦。4棟嘅話咧有98、99、88同埋125。呢個125就犀利啦，可以做到6房單位啊！呢個125呢一個，佢7棟嘅話咧，同埋6棟清緊貨，80方就係2房，3房嘅話就87個方。佢而家目前咧就加推係呢一個20棟。面積嘅話就141同埋120嘅，面積嘅話非常之多啦，全部都係現樓單位。如果想要喺坦洲揾個品質樓盤，又有樓巴車翻港珠澳大橋口岸翻香港方便嘅。嗱，今日呢一個金地4期城咧，你哋一定要過嚟睇下啦。嗱，中意嘅訂閱我將詳細資料 send 俾你，評論區話我知。